今日我哋會由富山道運動場出發，主力係講下由飛鵝山道1號前往自殺崖嘅路段。整個路段大概1公里，600爬升，7 EP。喺呢個飛鵝山道1號出發，今日開展我哋個自殺崖之旅。出晒汗喎 ，Kevin 咩事啊你？唉，俾文員逼害啊 ！Hell Cool Cammy 喎，攞石位到晒先。好，出發。好刺激啊！我上咗嚟。我哋有3邊分叉位，不過我哋而家行最左邊，最容易行嗰邊。咁我認為最容易行啫。上嚟啦，休息啦又可以。你哋休息，前面啲人又休息完就可以行得啦。我過竹林啦，而家都冇竹嘅竹林，係啱啱上到一個山腰位。呢條友仔帶領大家大行，鸚鵡最後見唔到啦，成班學生都好串嘴喎，我知。嚇？嗰度好大級啊！哦，好，我見停咗啊嘛。你開個 Google 出嚟又話自殺崖，到咗。而家黃山嘅一個成個山咧，開始露表啊！開始露表啊！第一個評論冇啊！黃山嘅屌人啊！冇啊！我哋係咪好和諧先呢個班？你講啊！係咪好和諧？上個禮拜都唔係咁呢個班真係出盡力啊！開個航拍機出嚟玩，雖然大家未必睇到，聽下啲聲啊，字聲啊。唔係啊！我講嘅，我有屈佢。我而家不斷喺每一個開揚位都要影出去嘅景度。再睇下呢班友仔，好嘈你哋真係。我意思係咧，嗰度得一個人過到嘅路段啊，唔好搭住2個人過，同埋望清楚先過啊。因為嗰邊咧係真係望落去懸崖嚟噶，唔會救得到嘅嗰度，一定係傷噶啦，一定死應該話。好啦，小心啲行出去個自殺崖嗰度啦。哎呀，好啦，我整下你哋啲樣先。哇，正啊！你哋啲樣。後面反而仲係點啊？即係唔可以企過呢一個位。你哋老味。好大風啊！尾聲啦，我哋落山啦，去到停機坪就落翻去飛鵝山道啦。唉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！拜拜。呢個停機坪呢度咧，右邊落條樓梯落翻飛鵝山道，跟住咧我哋唔使跑向上啦，跑向下嘅。咁我哋咧就停機坪解散，最快翻去唔使 B 坪啦。嗱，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咧就去港島，係啦。時間地點嗰啲我哋後講啦。咁啊，如果唔識翻去嘅，你跟住我喺後邊得噶啦，我都會落去嘅。跟到㗎。係啦，咁我都唔會跑太快嘅，我睇到啲同學安全落晒山，我先要喺飛鵝山道先跑翻快少少啦。咁啊，所以就大家喺呢度正式解散，好唔好？好。超 fit 呢班3分幾 P 走晒落嚟，完全冇 feel。